有樣嘢我還翻俾就係西拳用我兩點打。西拳你咪識住咗兩點打咧，就好多練西拳嘅人啊！我哋個年代啊，我都係一定要練嘅，唔係咁難嘅啫。但係有少少方法嘅。嗱，西取咧最大力隻手咧，我哋叫後手，呢個叫前手。前手咧好多時係 jab 啊，但係都可以攻擊啊。但係最大力就係呢隻手打噶。西取裏邊嘅直拳點打咧？就係譬如我呢隻手最大力嘅手，我打呢個點嘅，係咪？你叫我打呢個點係咪？同一個動作，嗱呢個點，呢個點，呢個點啊！好啦，我第二點咧，我知道呢隻腳我少少移，只係呢個啫。我同一個動作打出去，對方已經唔知我打邊個點嘅啦。你好難走難嘅。嗱呢個點嗱，我同一個動作打出去，你聽我樣我冇變到。我呢隻腳少少移少少位，打兩點 ，sorry， 唔好意思。同一個動作打出去，已經係呢個點啊啦。